呢個俾提先，呢個。咁咧，呢個係超級之好讀啊，同埋佢係，因為佢喺床度拍啦，咁就好難 show 啦，咁佢係勁好拉啦，同埋佢係未，即係佢係未搞掂啦，即係有啲圖嘅仲，即係，但係就超級之好練，同埋係唔黐手啦，因為但係佢未搞掂，所以可能都有少少黐。跟住仲有呢盒係我覺得真係勁靚啦，咁佢勁好讀啊。